叮叮，我哋歡迎翻我哋嘅主角先。其實唔係每一隻陸龜咧都受得噴霧嗰種嘅加濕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Fanny 啊。呢一隻咧係龜龜，龜龜咧係一隻歐洲陸龜。龜龜咧係男仔嚟噶。Hello， 咁我哋今集咧想分享啲咩咧？大家見到我身後面呢個爬箱咧，唔使講咧，係時候搞清潔嘅日子啦，係咪啊？邊個喺個箱入邊寫大字？喺我搞清潔，溫馨提示一下大家朋友仔啦。喺呢種咁嘅爬箱，其實啲龜咧就唔好長期韞住佢哋啦，你都要揾一啲時間放咗出嚟，等佢哋唞下氣啦。因為咧你長期韞箱嘅話咧，咁其實對於佢哋陸龜嘅呼吸道嚟講咧，都唔係太友好噶。都要放咗出嚟，等佢哋唞下氣啊，曬下太陽啊，吸下新鮮空氣啊，咁樣啦，係咪啊？好啦，而家咧搞清潔之前咧，就要先將龜龜咧放去浴者嗰邊啦。你去浴者嗰邊玩一陣先，好冇？乖乖地哈。而家咧就要將龜龜放去浴者個箱先。好啦，入去浴者嗰度玩一陣先哈。乖乖地哈。大家睇下咧，浴佢咧今日鏟到佢自己個箱嗰個墊咧鏟起晒啦。咁其實咧都係時候要輪流搞清潔噶啦。然之後睇下萬姐佢個箱入邊咧都係會有呢啲咁嘅墊跡啦。跟住咧，木包度都會有一啲墊跡啦，呢啲咧就係佢嘅尿跡啦。喂，你咬咩啊你？乖乖地啊，好快啊！等一陣間乖乖地，知唔知啊Hills alive with ancient tales echoed through the canyon trails. Steel and fire mark their fight for the dawn of freedom's light. Seven horsemen ride until the end, my friends. Seven souls the wind defends. 跟住咧，呢個係濕毛巾啦，濕毛巾咧就係鋪喺底嗰度幫佢哋物理加濕用嘅。咁但係咧呢度都要提一提大家朋友仔啦，因為始終係濕嘅，平時佢哋嗰個清潔啊，大家可能都要花啲時間去留意下，會唔會有噏味啊？會唔會太過污糟啊咁樣啦？因為你水咧咁佢濕咗，始終都係會有一啲係好容易滋生呢個細菌噶嘛。咁我自己個人覺得咧，乾淨對於龜嚟講咧，其實都好重要，因為乾淨啲咁，其實病痛都少啲啦。Shadow swords will gleam, brotherhood a sacred theme. Every horseman stands his ground. To the winds of change they're bound. 然之後呢條咧就係濕毛巾咧，我自己個人咧就唔會扭乾嘅。佢而家呢條會有滴水出嚟咁嗰種咁嘅感覺啦，咧就會咁樣啦。用呢3架咧。就將嗰個濕毛巾就掛喺佢個箱入邊啦。當然要夾實佢啦，因為咧佢哋啲龜咧佢騰嚟騰去嗰陣時候咧，有時咧就會咬咗嗰個毛巾落嚟啊咁樣啦。然之後呢個咁嘅兜仔咧入邊咧有咗水啦，咁就係要嚟幫嗰個毛巾咧等佢索水上咧，造成呢個物理加濕嘅效果啦。佢呢度咧我整咗個鈎仔咧，咁樣就將嗰個毛巾就掛入去啦。然之後毛巾個腳咧。就滲喺呢一度啦，咁樣等佢慢慢索水咧，又形成一個水分又慢慢滲透蒸發嗰種咁嘅感覺啦。呢個咧係加濕草嚟嘅，咁我呢個咧都會幫佢斟水落去啦。龜龜嗰個岩板咧，我擦乾淨咗龜龜嗰啲畫啦，就咧放翻塊岩板落去啦。咁個岩板主要嘅作用咧就係要嚟壓實嗰個墊啦，咁咧成日都會騰嚟騰去啦。咁如果你唔揾啲嘢紮一紮嘅話咧，就好容易撐起咗啲墊啦。撐起咗墊咧，咁啊我驚佢會食咗嗰啲咁嘅寵物尿墊啊嘛。因為其實好多龜咧都會中意亂咬嘢啦，加上咧龜龜佢嘅體型比較細啦，咁紮住咗之後咧，佢就撐唔起啲墊噶啦。跟住仲有龜龜最中意嘅山窿啦。
睇下而家乾淨咗咧，望落去都覺得舒服咗好多啦。好，而家攞翻龜龜出嚟先。好啦，主角翻嚟啦，叮叮，我哋歡迎翻我哋嘅主角先。好啦，我幫你清潔咗呢個箱啦，快啲唔該我先。朋友仔咧有啲乜嘢想了解關於陸龜嘅問題嘅話咧，都歡迎留言俾我㗎。另外咧，仲想提一提大家朋友仔啦，好似我頭先咧去幫佢哋搞清潔嘅時候咧，我咪有用呢個物理加濕嗰種嘅方法啦。有一啲朋友仔咧會中意用嗰種噴霧嗰種加濕㗎。如果用嗰種噴霧加濕嘅話咧，留意翻龜嗰個情況啦。其實唔係每一隻陸龜咧都受得噴霧嗰種嘅加濕㗎，因為其實噴霧嗰種加濕咧噴濕咗空氣入邊啦。咁有一啲如果體質比較差嘅陸龜嘅話咧，咁就會流鼻水啊咁樣咯。咁其實之前咧麥包有好長一段時間咧，因為我用嗰種噴霧加濕咧，所以令到佢咧都病咗好長一段時間啦。咁嗰段時間咧，我同麥包都睇咗唔少次醫生噶。咁之後咧，醫生有同我解釋過嗰個情況啦，都有同我排除咗好多個方面啦。後期大家先至知道咧，原來係因為呢一個噴霧加濕嘅影響啦。因為我覺得咧養陸龜其實都冇絕對好嘅方法啦，10個主人咧就有10種嘅養法啦，冇話邊一個嘅養法就一定係最好啦。我自己個人覺得其實都係要靠我哋主人自己去多觀察啦，多留意啦，睇下龜平時佢哋嗰個情況啊，佢哋有啲咩信息俾我哋主人見到啦，所以咧呢一啲都要靠我哋主人自己去觀察啦。好啦，咁今日呢條片咧就係咁多先啦，希望大家咧都中意今集嘅分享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